Hello，大家好。錄影嘅時間呢，就係2026年2月13號晏晝嘅1點40分。咁我今日呢，就唔係介紹 Miffy，係介紹呢一個 Labubu。咁其實我諗呢，大家應該都已經擁有 Labubu，可能係無數個咯。咁但係放我自己呢，就係呢個係我第一個嘅 Labubu 嚟嘅。咁仲要係個 mini 版，應該係第4代啊，如果冇記錯。其實咧係買咗，我諗已經半年有多。咁係應該係我朋友咧 Shelly 小姐咧幫我喺香港買嘅。咁佢交咗俾我屋企人啦。咁屋企人咧，我家姐咧呢排就過咗嚟 Melbourne，咁就帶咗過嚟俾我啦。咁係黃色啦。咁應該係有幾個英文字母可以抽嘅。咁其實我梗係希望再襯翻黃色啦。咁今日着翻件黃色嘅 T，襯翻我 unbox 呢一個我嘅第一個 Labubu。咁事不宜遲，而家即刻拆。我其實咧對於 Labubu 咧就唔係我嘅最愛啦，大家都知。不過但係點樣都要擁有一個嘅。咁我覺得 mini 版咧其實係最靚咯，咁多袋入邊。咁我而家咧就要開啦。係咁噶啦。好，我而家拆開入邊睇。其實又唔係特別緊張嘅，因為其實都係隨緣啦。咩顏色其實我都冇問題嘅，我都中意嘅，因為都係自己嘅買噶嘛。抽到一個顏色，其實呢個顏色都係 one of my favourite colours。係真嘅，真係我中意嘅顏色咯。咁就唔係黃色啦，當然就係呢一個藍色，其實係好靚咯，係咪啊？好呢咪叫湖水藍。咁個英文字母咧就係 K 啦。可能有人會中意嘅 K 字，不過其實 K 字對我嚟講又唔係話有特別嘅意思啦。不過隻顏色咧就真係好靚咯。咁我諗我今日出街應該會帶佢出去啦。其實會唔會係我好 out 咧？因為其實可能人哋已經係掛咗 Labubu 好耐咯，但係我而家先掛。不過唔緊要嘅，最緊要自己中意就得啦，係咪？好啦，咁今日就介紹咁多先啦。下次睇下仲有冇啲其他嘅公仔可以 unbox。不過可能短期內都未必有，因為其實已經有好多咯。可能即係覺得公仔對我嚟講係公仔泛濫咯，已經。OK，好啦，拜拜，Have a nice weekend。